只係想每日瞓醒有飯食啫。你有邊一次嗌痛我冇幫你揾工啊！我不停咁幫你，淨唔想你翻入去受啊！哥，出嚟斬我死啊！有頭髮邊個想做辣咧？我咁瘦，你估我真係唔想住你更生咩？我真係冇人請。我叫董浩波，曾經我係一個風光無限嘅金融才俊，喺投資行業直頭叱咤風雲。有博哥同我一齊揾錢，越揾越有啊！博哥好嘢。點知後來我嘅一次錯誤決策，我虧空咗公款，最終入冊踎咗幾年監。出嚟後，成身街數壓住我透唔過氣，我好鬼內疚，根本冇面翻屋企面對有病嘅媽子，同埋搏晒命幫我還債嘅阿妹。依家嘅我只可以着住呢套甩皮甩骨嘅西裝，喺香港街頭遊離浪蕩。哪怕賺嘅街稅咁多，我一樣唔會放棄。我每晚就會喺24小時都營業嘅 M 記借宿，身邊同樣有班有困境嘅人，我哋每晚都會聚埋一齊，互相幫助，互相取暖。我哋通常就被叫做陌路人。跟住落嚟，我會逐個介紹佢哋嘅故仔。呢條廢青叫心仔，佢日日攤喺屋企打機，飯嚟張口，衣嚟伸手。佢廢㗎奶奶，因為俾阿嫂鬧咗幾句廢柴，就發晒爛渣，仲大力冚咗一巴陀住 B 嘅阿嫂，跟住就嬲爆爆離家出走。咁啱我喺地下通道就遇到心仔。靚仔，前幾日喺度瞓，俾老炸死咗，都就喺呢位。心仔之後就一路跟住我嚟到 M 記過夜。我一翻到嚟 M 記，阿珍就嬲爆爆，兜口兜面鬧我。我喺度撈咁多年啊，我如果俾人玩俾人鬧，你下下都話打咁，我仲使撈嘅？阿珍係一位歌女，因為之前我喺歌廳見到佢被麻甩佬調戲，我忍唔住上去教訓咗2夜，點知唔小心整跌咗歌廳嘅發財樹。阿珍好擔心會俾老細怪責。其實阿珍呢，佢係我生命中嘅一抹溫暖。我哋第一次見面嗰陣，我仲係一個高高在上嘅金融大鱷，而佢只係個小歌女。後嚟佢喺 M 記再次見翻我嗰陣，我已經係呢副兜貓樣，但係佢冇嫌棄我，一直陪喺我身邊，俾咗我好多幫助。佢以為我一直唔記得佢，雖然我哋當年只有一面之緣，其實我對佢印象好深刻，只不過佢冇問，我又冇主動講。畢竟咸豐年咁耐嘅輝煌歷史，依家我都唔想再提。而且我知道佢對我有種特殊嘅感情，但我如今嘅狀況根本唔敢談情說愛。呢個暗挑鬼命嘅友仔，我哋叫佢口水長。今晚一嚟到 M 記就同我信話，琴晚瞓唔好，俾人點咗紅屋，哇！我揾到廁紙塞住仔喺度瀨嘢，我以後唔喺嗰度瞓。宿舍係出名多虱噶啦，唔係點會咁多人喺度瞓呢？咁梗係啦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啊 ？M 記呢度借宿算天花板啊，冇人趕，而且乾淨又衛生。口水長經常都喺街邊擺攤畫畫揾食，佢啲畫都幾有藝術氣息嘅，成個畢加索咁，但係就係冇人欣賞，冇人幫襯，所以佢經常擺攤都係得個吉。口水長全身得翻幾個斗領，叫我介紹份工俾佢做，但佢怕辛苦，經常蛇王，冇一份工係做得長噶。心仔晨早流流就俾錢我，求我幫佢揾份工做。我望住佢迷茫又硬頸嘅眼神，我諗起以前嘅自己，嗰時嘅我都係咁戇交交。於是我應承咗佢，我帶住心仔去到我做夜間茶餐廳做 part time job，佢好平嘅咋，都係節咗喺度食2餐啫。喂，開工嚟！但係點都諗唔到，事頭為咗慳2嚿水，決定唔請外賣仔送飯，連我都炒埋，我感到好無奈。小成功靠個人，大成功靠團隊，標機嘅名言都唔識。睇下佢幾發達。天無絕人之路，之後我帶住心仔嚟到鞋店門口，專登敲住人哋鋪頭抌嘅鞋。我哋即刻揀出賣相唔錯嘅幾對鞋，跟住攞去公廁洗乾淨，就攞去擺地攤。心仔覺得大街唔食細米，咁樣又辛苦又餓，更加唔賺錢，認為乞衣都比我哋揾得多。咁你唔一早走去乞，做咩俾錢我幫你揾工？就喺我窒心仔呢個 moment，足之迎嚟咗第一個客仔，靠我把口嘅口水花噴噴，終於開齋 sell 出咗第一對鞋。心仔見到對鞋都開晒口。但呢啲小 case 點難到我啊？辦法總比困難多嘅。我喺背後縫牆度搣咗嚿香口膠落嚟，擺入鞋入邊擠一擠，撳一撳，一對睇落着得嘅鞋就搞掂啦。無奸不成雙。今晚想食風定食飯呢？我呢波操作呢，心仔對我都另眼相看。為咗阿珍唔俾老細炒魷魚，賣晒啲鞋之後，我哋將阿珍歌廳棵發財樹數咗出嚟，重新換咗個一模一樣嘅花盤，之後再神不知鬼不覺咁擺咗翻去。呢個一日到黑都唔俾自己手停嘅女仔叫阿妍，因為佢獨自湊住個女。我哋通常學佢個女咁叫佢做媽媽。佢喺內地隔離香港，老公冇幾耐就車禍走咗，單程證未攞到。最弊嘅係兩母女仲要俾家婆趕咗出門。佢家婆白頭人送黑頭人，就染上咗賭癮。接受唔到佢就係死咗，先會變得咁爛賭。其實佢孤零零一個都好慘。
媽媽仲要傻更更咁以德報怨，幫佢家婆還債。啱啱出咗糧，啲錢就俾大耳窿上繳晒。羅志哥，啱數啦，剩翻2期。好再俾散錢我啊！幾年都唔使。我哋班人都成日勸媽媽冇再幫佢家婆還債，因為根本就唔值得咁做。唔好再幫佢咪還債啦！你記唔記得啊？係佢唔俾你入門先嘅，佢親手趕你個女出街啊！但係媽媽死牛一邊頸，講極都唔聽，硬係要冚頭埋牆，就算做到甩碌都要幫佢家婆還債。點都好，佢都係我老公嘅阿媽。我老公生前好識佢阿媽㗎。媽媽想延續佢死鬼老公嘅孝順，因此媽媽先搏晒命做嘢，幫家婆還債。到咗夜晚，我哋依然唔想放過任何嘅賺錢機會，我哋就喺停車場專登敲住啲靚車返嚟，我哋同埋媽媽、囡囡一齊去幫大老細洗車。好人啊，求下你俾我媽咪賺啲錢啦！如果唔係，我哋都冇飯食㗎。嗱，呢度70啊！多謝，多謝。冇睇囡囡細細粒喺 M 記跟住我咁耐，都學到幾醒目下嘅。我哋靠住囡囡嘅賣慘，足之賺到70蚊，搞掂咗我哋4個人嘅晚飯。聽到有跑車嘅聲音，我哋又即刻殺咗入嚟。點知喺跑車落嚟嘅車主係我舊時嘅馬仔。以前我風光嗰陣，佢咪跟喺我後邊擦鞋。哇，博哥，好耐冇見啊！係啊，博哥，你咧嗰啲僆而家跟我㗎，咁佢哋揾嘅咧係就比以前多啲咁多啦。呢條契弟竟然攞錢彈我，但我今時唔同往日啦。為咗佢哋可以食飽飯，我低聲下氣收咗佢啲錢。多謝馬田哥，我哋今晚可以食餐飽。隻契弟仲話，我個妹早幾日喺佢公司應聘食咗檸檬，原因係我入過冊，有不良記錄。佢仲搬出我舊時嘅虧空公款啲衰嘢嚟當眾於我，但好彩有阿珍嘅及時救場，先趕走咗佢隻發瘟。我喺條契弟口中得知我個妹最近過得好唔掂，於是我偷偷翻去偷睇佢哋。點知我一翻去就聽到阿妹俾大耳窿打電話嚟催債。我揾到工，我還翻俾你啊，炳哥啊！我話嗰條數你10年都冇爭過你，你俾我幾日時間得唔得？呢刻我聽到我個心好痛好痛，我唔敢想象阿妹呢10年係過得幾咁艱難。我媽子仲有咗老人痴呆，好多嘢都慢慢唔記得啦。就算我成10年都冇翻過屋企，但係媽子就係冇唔記得我，開口埋口都話想見我。阿妹唯有拎出我舊時嘅想氹媽子。佢開緊會啊！阿哥喺交易所做演講啊！呀，呢個咧就係紐約嘅股票交易所，真係好叻仔啊！佢係你嘅仔嚟㗎嘛，叻仔。阿妹用10年青春去償還債務，媽子就要用成個晚年去償還掛念。依家嘅我連靠近屋企人嘅勇氣都冇。我依家富兜貓樣又可以做到咩呢？改變唔到現狀，更冇法彌補過錯。咁樣翻去只會令佢哋失望，同時令阿妹多個包袱，更無法面對媽子嘅盼望。我依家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嚟到媽祖面前，保佑我媽子同阿妹平安健康。呢晚我哋如常咁返到 M 記過夜，點知有2個古惑仔飲咗2杯傻仔水，就喺度發酒癲。佢哋仲扮晒闊佬咁請陌路人食漢堡包，本嚟係件開心嘅事，點知佢哋弊就弊喺坐咗等伯老婆嘅位置。唔該，各位。等伯嚴格意義佢唔係陌路人，佢自己有樓，佢後生嗰陣係消防員，依家咬緊長糧。佢老婆意外離世，從嗰時開始，佢就好少返屋企，日日就坐喺 M 記靠近門口嘅位置等老婆返嚟。經常一等就係足足1日，所以大家就叫佢等伯。當2條粉腸坐喺佢幻想中老婆嘅位置，等伯即刻成個人發晒癲。Money， get out！ 你坐咗我老婆個位啊！你仲飲埋佢杯水！我落力趕走2個古惑仔，之後慢慢安撫好等伯嘅情緒。媽咪，你死得好慘啊！媽咪，你死得好慘啊！我哋呢班陌路人喺阿珍嘅介紹下嚟到片場做老諗，我哋幾個喺度蛇王，但係導演睇到後炸晒型，即刻叫場記將我哋鬧咗一餐。但係唯有等伯一個人演得好認真，或者係對死鬼老婆嗰份掛念，令到等伯真情流露。佢嘅戲令到大導演拍爛手掌叫好。或者我哋同樣對財富嘅渴望。呢晚喺街上彩票新聞面前，我隔籬突然出現咗一個熟悉嘅身影。阿妹睇到我好驚訝，畢竟我都成10年未返過屋企啦。阿妹話我知，媽子一直都好掛住我。阿媽想聽你把聲，點解我有阿哥好似冇阿哥咁？你破產啫，使唔使搞到自己咁啊？我哋係一家人，我幫你還錢真係唔緊要，咪當還翻你供我去英國讀書啲錢咯。我強忍住眼淚，因為阿妹辛苦幫我還債還咗10年，依家都仲還緊，係我耐到佢咁雞毛鴨血噶，我冇面去面對佢哋。媽子身體一日不如一日，因為媽子後日生日，
阿妹好想我去陪佢食餐飯，我冇應承，我根本原諒唔到自己，我個心15、16，唔知點算好。於是我問阿珍：如果你撞翻俾你對雞毛俠嘅人，再有你，會點？我會做一個唔會令到自己後悔嘅決定。唔該。有陣時有啲嘢喐，咪通晒啦。聽咗阿珍嘅建議，媽子生日當晚，我偷偷嚟到咗佢哋食飯嘅茶餐廳出邊，我唔敢入去。呢個 moment，我個心口突然赤痛，痛到好鬼攞命。生日快樂！呢句說話喺心入邊默念咗無數次，但始終都冇勇氣去到媽子面前講出口。呢晚 M 記要閂門消毒，M 記啲伙計趕晒斑馬路人出嚟，大家都冇抱怨，畢竟邊個都唔想為難人哋做嘢。但係等伯就坐行門口嘅座位等老婆，死都唔肯走，冇一個人勸得佢喐。最後我哋唯有夾手夾腳抬咗等伯出嚟，等伯跟住衝入隔籬嘅鋪頭，點都要坐喺門口嘅位置，嚇到人哋嘅客仔都飆晒尿啦！你醒下啦！你老婆死咗好耐噶啦！我老婆死咗。喺我嘅勸解後，等伯慢慢清醒翻。我以前係消防佬嚟噶，我救過咁多人，點解我親眼睇住我老婆跳樓，我救唔到佢？等伯話佢老婆俾電信詐騙呃晒啲積蓄，最後仲要親眼睇住佢跳樓死咗。等伯覺得自己冇保護好老婆，佢嘅心好鬼內疚，從此就變得痴痴呆呆。望住等伯，我個心都好難受嘅。其實我媽子同阿妹何妨唔喺度等呢？我出冊之後，曾經有無數次經過屋企門口，都唔敢入去啲場景。等伯守實一個永遠翻唔到嚟嘅人，而我呢，一直避住兩個日夜盼我歸來嘅人。等伯嘅內疚係救唔翻老婆，而我嘅內疚係親手毀咗自己嘅家庭。原來喺命運嘅重擊下，我哋都不過係困喺回憶入邊嘅可憐人。點知輪到媽媽又遇到啲惡搞嘢，大耳窿又揾上門嚟催媽媽還債。原來佢家婆賭錢出老千，又爭落4皮。2個禮拜，有錢有手，冇錢都有手嘅，斬出嚟嗰對啊！大耳窿要求媽媽必須喺2個禮拜內還清，無論媽媽點求情都好啊。大耳窿睬你都傻，半個月賺4皮，對於我哋呢啲陌路人嚟講難過登天。但我又點忍心睇住媽媽咁閉翳啊？夜晚等媽媽落班之後，我就帶住佢去到朋友間按摩店通宵按摩揼骨賺外快。媽媽喺跟住呢段時間，一日打幾份工，為咗家婆條數根本就唔俾自己停，甚至乎淋住雨去幫人運貨，真係慘慘豬。心仔跟住我做咗一排散工之後，都賺咗少少錢嘅，佢就想買啲跌打藥膏翻去送俾媽咪，於是我配合住佢，打算俾個 surprise 佢媽咪。心仔媽媽收到後，成個人都好安慰。你好乖。點都好啦，唔理賺得多定少，至少心仔生性咗好多，肯落手落腳做嘢就得噶啦。其實心仔咁跟住我揾朝唔得晏，咁樣唔係路啊！佢仲咁後生，要學門手藝先至穩陣噶。於是我哋路過一間髮廊嗰陣，我直接推咗佢入去。見工噶。點知我走嘅陣就行咗2步路，個心口就痛到頂唔順。我即刻嚟到醫院做咗 body check， 點知檢查結果令我成個人呆咗喺度。肺癌？冇可能，我連咳都冇。你身體上面嗰啲瘀斑出現咗幾耐啊？我簡直唔相信我有 cancer。我一直好努力想方設法咁去改變現狀，諗住有朝一日可以還清債，可以體面啲翻去屋企團圓。但依家睇嚟，呢個願望永遠都實現唔到啦。我媽子老人痴呆越嚟越嚴重，仲入埋院添。我擔心自己以後冇機會見到佢，於是我嚟到醫院病房門口偷偷咁睇佢。點知俾阿妹發現咗我嘅身影，阿妹即刻扯晒火衝出嚟。阿媽生日最想見到你，點解我黐線嘅時候唔出現？你而家嚟有咩用啊？直到呢刻，阿妹唔小心見到咗我心口嘅瘀斑，望住佢通紅嘅眼同騰騰震嘅嘴唇，我收收埋埋喺心底多年嘅話，到咗嘴邊又吞翻落肚。我唔敢望實阿妹，我驚見到佢眼中嘅失望同肉赤，我成個心都係對媽子同阿妹嘅虧欠。但係依家嘅自己又無能為力，我夾硬推開佢走鬼咗。我寧願阿妹憎我都唔想睇到佢為我難過嘅樣。一波未平一波又起，翻到 M 記門口我就撞見口水牆，因為當街老笠俾人贓並獲捉住咗。我即刻衝過去質問佢：有頭髮邊個想做瘌痢？我咁瘦，細個就俾人話我係道友，你估我真係唔想自力更生咩？我真係冇人請啊！其實可能入咗去仲好咧，
翻工翻到成隻狗，咁我都唔想翻啦。一日之間發生咗太多事啦，我情緒低到極點。我望住街上嘅霓虹燈，突然覺得自己幾咁渺小，幾咁透明。或許呢就係命運對我嘅懲罰啦，懲罰我曾經嘅自大，懲罰我對屋企人嘅傷害。我瞞住所有人嚟到天橋底下打地鋪，打算就咁樣自生自滅算啦。但係阿珍冇放棄揾我，佢揾勻晒我可能去嘅每個角落，最後喺橋底發現咗我。佢睇到地下有血嘅紙同埋我心口嘅瘀斑，佢咩都冇講，就係默默坐喺我身邊，陪住我到天光，天光又坐到天黑。我睇住眼前呢個過去10年對我不離不棄嘅女仔，諗起以前無數個佢陪住我度過嘅艱難時刻，我感慨咗好多嘢。但係直至今日我先發覺，我所有讀過嘅經濟同管理學理論都係 bullshit。我係一個投資經紀，一世人都唔知同幾多人講，叫佢將所有嘢投資喺我身上。有投資揾我。多謝。我叫秋紅，唔係阿珍，真名嚟呢個。阿珍當時望住我，卡片嗒晒糖咁，就喺呢個 moment，我永遠都會記得呢個女仔。阿珍至今銀包仲收藏住我張卡片。秋紅，我大膽咁講出咗佢個名。我曾經以為自己唔配擁有佢嘅愛，但係佢就用咗10年嘅時間去證明，我就係佢堅定嘅選擇。但係呢個投資係我自己揀嘅，無論結果係點都好，我好開心。第二日，阿珍晨早流流就帶我嚟到醫院。醫生話我係第4期肺腺癌，針對呢個病有一款新研發嘅標靶藥，可以將死亡風險降低85%。但係新藥就冇優惠，每月要自費8萬蚊，8皮我根本負擔唔起。另一種治療就係傳統嘅化療，但係一針都要成3000蚊，而且過程非常痛苦。我窮到褲穿窿，3000蚊嘅化療都掹掹緊。阿珍為咗湊錢俾我，將多年壓箱底嘅演出服都賣埋，得個3000蚊，買鹽都唔鹹啦，先啱啱夠一次化療嘅費用啫。到咗呢個地步，阿珍帶住我咩方法都試咗勻，去寺廟幫我求平安符啦，仲有陪住我去睇中醫啦。幾錢？唔使啦，我哋逢星期3義診嘅。多謝。唔使。見到我返到 M 記，大家都總算安樂咗啲。返嚟就好啦，有咩事好好地講。等伯專登封咗封大利是俾我，大家都默默咁跟住夾錢俾我睇病，又送晒補品俾我調理身體。望住佢哋都攞出自己嗰份微小嘅積蓄，我個心特別感動。明明大家嘅日子都唔好過，但係依然會守望相助。佢哋嘅溫暖令我更有信心去賭一鋪，咪理佢咁多啦。一於同 cancer 死過。原本我同阿珍出去打個白鴿轉就翻去，點知就撞見媽媽喺街邊做企街妹，我即刻衝去阻止佢做呢啲污糟嘢。我原本以為介紹幾份工俾佢就可以變好，但係賺嘅街稅咁多，根本改變唔到啲乜。我唯有將大家夾份俾我化療嘅錢俾晒媽媽，等佢可以攞去還債。多謝你哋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。大耳窿收到數後就放咗佢家婆翻嚟，媽媽幫佢鬆綁咗條繩。佢個發瘟家婆一樣唔領佢情，真係好心着雷劈。你害死我仔啊！喂，我可以幫你還錢，你做鬼好耐啦！你害死我仔，你嚇死我仔啊！關你咩事？死咗個仔，佢都死咗個老公，女女都死咗個老豆啊！你連個孫都掟出街，你根本冇資格為你嘅仔講一句說話。大耳窿應承咗唔會再借錢俾佢家婆。我諗今次係媽媽最後一次咁頻撲幫佢家婆還債啦。仲有一個好消息，社署通過咗媽媽申請單程證嘅審批，今晚都算係好開心嘅一日。見街邊爆水渠，我哋就一齊玩水，齊齊 happy。但開心嘅時間冇持續太長啊。當晚喺 M 記嘅媽媽就攞低咗，我即刻過去急救，點知媽媽已經冇咗生命跡象。你快啲醒啊！你仲有個女要照顧㗎。媽媽因為連住半個月日做嘢做出死咗，媽媽就咁永遠離開咗我哋。之後我哋班陌路人夾錢簡單咁幫媽媽搞咗場白事。媽媽生前一直都想要個名分，估唔到死咗先寫喺花牌度。而家女女冇咗依靠，冇人冇物，佢個發瘟嫲嫲又唔會湊翻佢。之後我同阿珍就送咗女女去保良局。哥哥，你一定要好返啊！自己走得啦。至少喺嗰度，女女有書讀，有飽飯食，有覺好瞓，有瓦遮頭，至少比跟住我哋喺 M 記遊嚟浪蕩好得多。經歷咗咁多嘢，我都足之入院接受第一次嘅化療啦。但係檢查 cancer 出嚟已經過咗一排啦。我瞓喺病床度都覺得成個人周身冇力咁。你有冇諗過翻屋企啊？夠鐘啦，瞓先。攞呢個橙嚟食啊！我走先。我唔想再睇到阿珍為我難過嘅樣。
等阿珍遠離自己呢個黑仔，咁對阿珍呢10年嚟講，或者係最好嘅補償。阿珍一走，我跟住就靜街街喺醫院數走咗。最後我上咗公交車，我想翻屋企，而我媽只阿妹一樣喺屋企等緊我翻去。你阿哥究竟幾時會翻嚟啊？佢話會就嚟翻噶啦。希望佢仲識得攞翻嚟啦。但係公交車到咗站，我連擘大眼嘅力都冇啦。就咁，我喺公交車度永遠離開咗呢個世界。我下半世一直同自己嘅傲嬌、內疚同埋懦弱搏鬥，直到生命盡頭都未能夠真正同自己拆掂條數。而呢一份遺憾，永遠埋沒喺嗰條未能夠行上嘅返歸路度。我走咗之後，巴麥路人嘅生活都慢慢變好咗。心仔足之都返咗屋企，阿嫂生咗 BB 之後，成家人都和好如初啦。口水場喺入邊可能會辛苦啲，但係至少唔使再捱肚餓啦。秋紅就打多咗一份工，夜晚喺歌廳唱歌，日頭喺佢 friend 間服裝店度做 sales。而等伯呢，佢依然會坐喺 M 記門口嘅位等老婆返嚟。我媽子身體都好咗好多，阿妹成日就會帶住佢鍛煉，預防老人痴呆惡化。其實呢，人間最奢侈嘅團圓，從嚟都唔係屋檐下嘅萬家燈火，而係當你我都會成斷線嘅風箏嗰陣，仍然願意用最後一絲嘅力氣，將對方嘅影綁喺自己跌落嘅軌跡度。只要 M 記嘅燈仲着住，就會有無數個陌路人用半塊麵包、一句安慰，我哋就會繼續喺黎明前嘅黑暗度等下一個天光。又係時候講拜拜啦，我係凍檸，各位得閒飲茶啦喂。